Hello，今日唔講廢話，淨係講有用嘅嘢啫，就係legato啦。今日咧，我同個學生上堂嘅時候咧，講起點解彈亦都連唔埋呢兩粒音咧，有一個咁樣嘅音啦，跟住嘅一個雙音啦，佢彈亦都係四，跟住分開，跟住再三五喎。咁我就問佢：你平時行路係點行㗎？不如一齊試下企起身行路啊！咁咧就發現其實行路咧，你係先踏出一隻腳啦，跟住咧你隻腳掂咗地之後咧，你先將啲力傳過去噶嘛。咁當你行路行多幾步咧，你將個感覺帶翻落個 keyboard 度咧，其實就係legato啦。咁而且咧喺呢個過程係需要做咩咧？我哋需要手指咧係要用力撐住嘅喎，然後我哋個 arm weight 就係自然地跌落去啦。咁就有 arm weight 跌落去嗰個重力 gravity， 亦都有手指支撐住嗰個 support 啦，一個向下，然之向落個 keyboard 用力，加個反作用力撐住隻手，等佢唔好跌落去咯。咁咧，因為咁多力喺 legato 入邊係牽涉到嘅咧，所以我決定叫呢一個做legato。咁legato咧，除咗用力之外咧，仲有一樣嘢好緊要嘅喎，就係好似隻腳咁樣嘛。頭先講 like your leg legato， 所以咧，大家見到 legato 咧，或者 legato 咧，都其實係指緊同一樣嘢，就係連啦 legato。